咁未開始手兵模式教之前，咁我都趁呢個機會分享下我個車機嘅頁面啦。咁其實我常用嘅頁面就喺晒呢度啦。咁呢個頁面有都係免費嘅。我係一個白嫖主義者，就免費兼有實用嘅嘢，我先會擺喺車機度咧。因為車機嘅儲存空間有限。咁點解要打格仔咧？我就擔心會俾人投訴，係啦，所以就為咗頁面封面打嘅開啲 Apps 嗰啲名出嚟啦。咁有興趣睇到而家呢刻嘅內文嘅朋友就會見到究竟係有咩 Apps 係我推薦咧？咁有兩個相信大家唔陌生啦，小紅書同埋 Mega 啦。咁其他其實有啲係睇戲啦，有啲係聽歌啦，咁有煞兵模式啦，咁沙發管家就係基本上比亞迪嗰啲車機 App 都可以喺度下載嘅，咁就唔需要自己在網上面揾咁麻煩啦。咁譬如話你更新都可以喺翻沙發管家度去做翻個下載咯。咁大家可以做個試嘅，咁就睇啱邊個 Apps，跟住可以上 Google 打翻個名去 search 翻，跟住再下載翻啦。咁呢度我唔多講啦。大家好啊，咁今次分享下比亞迪嘅哨兵模式功能啦。咁講翻先，比亞迪其實冇哨兵模式呢個功能嘅。如果大陸嚟講，佢就叫做千里眼啦。咁你可以理解做哨兵模式啦，但係嚟到香港就冇嘅。千里眼呢啲功能就全部鎖晒嘅，咁我哋需要裝咗第三方軟件先可以實現呢個功能咯。係啦，咁簡單啲分享下啦。嗱，我可以，譬如大家有裝沙發管家啦，其實直接去沙發管家揀翻軟件、實用工具，可以見其實呢扎咧係因為呢個沙發管家就係專 for 車機用嘅 Apps 嘅，譬如話車載版，你見有車載版啦。滴粉如果平時有留意開車機啲 App 都會唔會陌生咯。嗱，今次我哋就裝呢個咯，護駕行車記錄。咁我哋撳入去啦。咁因為我之前裝咗咧，咁就變咗呢個變咗更新啦。其實都一樣嘅，你撳安裝，佢會自己下載咯。咁安裝之前，我哋都要好似之前我啲教片咁啦，做翻晒所有破解，可以實現車機自主咁安裝 App 先啦。咁而家我撳一撳更新啦。咁有道好處嘅，如果喺沙發管家下載啲 Apps 咧，咁起碼就會叫做係最新版啦，唔使自己喺網上面揾嚟揾去咁麻煩啦，同埋會有保證啲嘅，起碼唔會死 App 先啦。大家下載緊要啲時間。咁講講啦，其實唔淨止護駕行車記錄儀嘅，另外仲有個類似嘅 Apps 都係可以做到呢個哨兵模式功能嘅。不過我又冇啦，今次我揀呢個啦。嗱，仲更新緊，需要啲時間。咁或者可以睇一睇，佢其實都幾多功能嘅，最主要係唔使錢。可以望一望啦。咁有停車熄火個錄影啦，其實等同長火啦。咁就會有啲簡介咯，有咩功能同埋點用咯。仲更新緊啦，需要啲時間。咁呢個 Apps 其實我都裝咗4-5日啦，都實測過佢究竟 O 唔 OK 啦，冇斷錄漏錄呢個問題啦，同埋會唔會影響翻而家車機個系統啦。咁 so far 嚟講都可以接受嘅。仲
爭少少啊。好啦，下載完成啦。咁會出現翻呢個畫面提醒你唔好安裝第三方軟件啦。咁我哋確定啦。咁如果我哋之前有做過破解就冇問題嘅，咁可以直接撳安裝。咁佢會自己裝緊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咁開解啦。但可以見啦，而家其實已經錄緊啦。咁我哋未開始做裡面 setting 之前咧，我哋首先要出翻個主頁先，跟住撳翻車仔，去翻版本管理。嗱，我哋需要開翻第一個同埋最尾嗰個 Wallet ADB。咁開完咧要授權俾護駕呢個 Apps，佢先會喺後台，譬如熄咗火，幫我哋去做翻個哨兵模式嘅。好啦，我哋去開翻個哨兵模式先啊。咁可以見啦，其實而家錄緊嘅360。咁我哋譬如新安裝啦，我哋要做翻啲設定先啦。首先就撳翻呢個，可以見有個設定掣啦。嗱，咁揀翻自己需唔需要錄音啊，個畫質啊，使唔使增強啊，一段幾多分鐘啊，咁就後台錄影啊，隨車啟動嗰啲咯。咁按你哋自己需要啦，睇下需唔需要揀咩選項咯。好，咁跟住啦，去翻呢個玻璃樽啦，撳翻啦。嗱，一定要授權嘅。如果你啱啱開完咧，嗱，佢會同你去翻呢度嘅，咁你揀翻啲嘢啦。記住一定要開先會做翻個熄車，跟住再幫你錄嘅。咁啊，360全景啦，我建議就唔好開啦，因為都幾食個 CPU 嘅，都幾窒嘅。咁同埋呢個咧，其實你譬如話褪後啦，咁就會360全景開晒先錄啫。咁其實冇乜嘢正常都唔會用，我建議就唔好開啦。跟住360實時啦。我就建議都開嘅，因為佢會喺即係你嗰個車開着啦，咁就所有鏡頭會開晒去實時咁錄翻啦。嗱，哨兵模式最緊要啦。咁我啱啱撳咗熄火哨兵，如果就大陸叫啦，咁啊開翻啦，咁啊揀翻靈敏度啦，揀翻個容量啦，呢啲設定啦，跟住質量啦，供電模式嘅18英就可以供電模式，咁視頻質量高咯，咁買張大啲嘅卡咯。嗱，遠程監控啦，呢樣就要用個小程式去睇咯，同埋我哋小程式好似都要付費嘅，咁我又冇 join 呢樣嘢啦。咁有乜事到時再可以倒翻張卡出嚟嘅。咁呢度啦，揀翻出你錄完之後啲片係 save 喺邊啦，咁當然 save 喺張 SD 卡啦，唔好車機啦，車機用埋好易滿嘅。跟住下面嗰啲就睇翻你有冇需要開咯，因為佢建議開嘅啫，有啲車又唔需要嘅。咁呢啲我冇開啦，咁 so far 都 OK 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嗱呢啲啦，如果佢其實有個小程式嘅，用微信啦，你撳咗入去掃個碼，
咁就可以啦。好，我哋又睇翻之前錄嘅片嘅質素點啦。嗱，我揀翻文件，我撳翻全景先啦。可以見有幾樣嘢嘅，有360全景啦。咁裏面冇嘢，因為我熄咗，唔需要呢個功能咯。嗱，可以見實時啦，呢個就實時嘅，可以睇翻。譬如話今朝翻工出車段片啦，咁咪一路行一路4隻 cam 咁影緊咯。咁呢個原車個車 cam 就冇呢樣嘢嘅，係要用第三方軟件先有嘅。好啦，最關鍵就係哨兵啦。嗱，哨兵呢樣嘢可以睇啦，可以睇翻我琴晚啦。首先我睇琴晚先啦。嗱，呢個嗱，呢段就係我琴日拍標位個哨兵啦。咁我就唔喺車啦，都已經熄咗火啦。嗱，可以見佢咧，如果周邊即係你自己 set 咯，嗰個感應咯。咁如果你話咁高靈敏嘅，當然就錄得頻密啲，又嘥電啲啦。如果你話低靈敏咁，咪就唔會成日錄咯。咁我測試過，如果夜晚咁計啦，其實你長開啦，一晚我諗都係用你1%或者2% 電到咯，比想像中都算唔係話好嘥電咯。呢個就係日頭個質素啦。我哋睇翻夜晚黑冇事。如果我哋想導翻段片又點呢？其實都好簡單，長撳跟住揀翻我當呢段片啦，保存相冊，咁可以去翻相冊就會見到佢啦。